大家好，我係叻仔。年近晚啦，節慶菜呢點可以唔準備定啲乾冬菇啊？所以今集呢，我就會示範下點樣去浸發乾冬菇。究竟點樣先至能夠保持香菇嘅味道？點揀先至為之靚冬菇？急凍保存又有啲乜嘢技巧？今集呢都會一一咁講你知噶。最後呢，仲會多咗一道非常好味嘅餸菜噶。咁如果認為食譜實用，幫到你嘅話呢，記得俾個 like 咧，分享埋俾朋友，咁就更多人受惠啦。靚姐想睇下有啲咩靚冬菇，有冇日本嘅？呢啲日本啦，呢啲係天白花，呢啲係秋菇。我想要啲香啲嘅，呢個 size 啱噶啦。香啲係秋菇啦。秋菇。秋菇最香。都係日本嘅。日本秋菇嚟㗎。點睇啊？我下邊嗰啲咧就工整啲、圓啲。即係你覺得下邊，你中意下邊有一隻？即係呢隻就秋菇。係啦，呢隻秋菇。幾錢啊？呢隻就冇收錢有大菇。冇咁工整。你中意多隻啊？嗰隻咩菇啊？靚女。大菇咯。呢隻。係咯。呢係天白花。天白花，我覺得天白花中意啲喎。都係日本㗎嘛？呢隻就係日本嘅。都係日本嘅。呢隻係360啦。360蚊斤。係啦，呢隻靚好多。呢隻 OK 啦。隔住個口罩聞到香。揀，我想要半斤。半斤好啊。使唔使啤住㗎？唔使啤啦，唔使啤，都一次過做啊。得唔得呢隻 ？OK 喎。嗱，隻都差唔多樣，好靚喎。整出嚟正靚啊！我想佢隻平均啲 OK 啊。平均啲啊？你要大隻細隻啊？OK 嘅，都係5蚊餅咁上下。最好啊，隻差唔多樣啊，咁就靚仔啦。魚唇有冇啊？今次呢，我就應承咗老闆翻嚟買佢一啲嘅靚魚唇啦。咁啊留翻呢，遲啲我就一次過再去浸發一次靚嘅魚唇俾大家睇下啦。今集呢，就講到嚟呢度，下一次我哋就再去講埋呢個魚唇究竟係點樣浸發呢？好靚噶！要幾多塊啊？大家好，我係叻仔。今集咧會同大家一齊示範下點樣浸發呢啲咁香嘅乾冬菇嘅。咁喺未浸發之前咧，我哋首先我哋買啲咁靚嘅乾冬菇，都要識得分佢點先為之靚啊，好定唔好啊，咁樣樣噶嘛。嗱，咁我呢度咧總共就有半斤嘅乾冬菇。選購嘅時候咧就180蚊咧就半斤，就係產自日本嘅花冬菇。嗱，咁我哋選購呢啲菇嘅時候咧，有一件事，一開咗個袋咧，我哋就要聞到佢有香味啦。大概1尺距離咧，你係靚菇，一定聞到佢咧好香嘅。咁第二樣嘢，我哋要睇下佢啲菇啦，係咪隻 size 都差唔多，即係均稱嘅。咁第三樣嘢咧就係睇下佢啲花啦，爆得靚唔靚咁啊？我就將佢咧分開咗5個類俾大家睇。因為呢半斤嘅菇咧，其實佢都隻都有些少嘅分別，我就話俾大家聽點樣去揀一啲靚嘅乾冬菇先。第一個選擇就係花菇啦。話明花菇咧，咁呢張紙咧就叫做靚嘅面花。點先為之靚面花咧？即係咧個樣爆得好均勻，爆得好爆嘅，即係你就唔係黑色一笪笪咁樣，好均勻地嘅，咁樣就為之靚嘅面花啦。咁呢一款大家覺得佢有啲咩特別唔同之處咧？嗱，呢啲咧就比較上叫做冇咁靚嘅。點樣為之冇咁靚咧？其實都應該咧一望到啊。呢一個咧就我揀咗出嚟嘅大丁啊。咁大丁有啲咩唔好處咧？對於商者，即係我哋買賣嘅客嚟講咧，真係要去揀嘅話，呢啲梗係冇咁好啦。因為個丁會剪噶嘛，咁咪會叫做重磅咗，就冇咁着數咯。嗱，咁呢一款咧就叫做大丁啲。咁你睇翻個比例就知噶啦。嗱，個冬菇頭就5蚊餅咁大，但係個菇丁同佢佔咗佢差唔多係一半嘅。咁呢啲咪叫做大丁咯，係啦。咁當然我哋就唔會話追求咁完美啦。咁只不過係咧，如果你真係要揀嘅，就要揀呢啲細丁啲嘅，就會着數啲咁啦。第三類就即係呢一度啦。呢啲有啲咩特色之處咧？望一望佢先，有冇啲特別之處啊？咁其實咧，佢就係揀出嚟比較上係厚肉嘅。咁即係咧浸發完之後，相對性你個圓周就窄窄地，咬落去咧就淡肉嘅。咁就有啲人會中意呢啲厚肉嘅 size 啦。咁啊自己揀翻你要嘅係，你中意嘅係大啲厚肉啲啊，定係細隻啲咁啊？厚唔厚肉，薄唔薄肉咧，就視乎翻你自己中意嘅。
到咗第四款，即係呢一款，咁大家又可以望下佢有乜嘢嘅分別啦。係咪其實隻冬菇都可以差唔多樣？咁其實如果你細分咧，真係會分到啊！嗱，呢一款係咩咧？呢一款咧就係靚紋，靚背面嘅紋就白色嘅花。咁我哋揀冬菇嘅背面啦，即係個底嗰度咧，就會揀一啲偏為金黃色同埋咧呢啲紋理整齊嘅，咁就為之上品啦。嗱，就咁睇落去，好似隻菇都係有呢啲咁嘅暗花，好完整嘅喎。其實唔係噶，嗱呢度就有一隻啦。啲紋理咧冇咁清晰嘅，咁呢啲又係差少少咯。嗱，咁我哋呢一個第四款就叫做靚背紋，白白地、黃黃地嘅就為之好嘅菇啦。到最後呢一個係咩咧？呢個咧就係俾我自己最中意嘅細定得嚟靚啲、標準啲、均稱嘅菇，就即係呢啲啦。嗱，呢個就係細定啦，粒定咧就會尖尖長長，咁你稱起上嚟咧都會係抵啲啊！嗱，咁我就攞個大定啦，呢一個側邊咧呢啲就大定，呢啲就細定，一望你就會聞到分別噶啦。咁呢5款就係我哋選靚嘅冬菇，分別之處就喺呢度啦。好啦，相信大家咧而家就會對呢啲香花菇咧就認知係多咗啦。咁買嘅時候咧就大家自己留意翻呢5大類嘅分別，同埋最緊要係聞到佢夠香先好買啊。OK， 嗱，中意呢一個分享，記得俾個 like 叻仔，支持下我哋香港嘅本地創作先。跟住我哋而家就即刻去開始浸發乾冬菇啦。浸得呢啲差唔多成200蚊一斤嘅靚冬菇咧，我就建議大家咧千祈唔好揾熱水嚟浸，因為咧熱水咧會揮發咗佢啲香味嘅。咁樣咧我自己咧就覺得會嘥啲，因為坊間咧有好多嘅化學啊啲分子嘢咧，就叫你用一啲暖水嚟浸啊。但係經驗嚟講咧，我就真係唔建議用熱水浸嘅。OK， 嗱，咁我哋首先咧要洗冬菇啊。咁我哋呢啲咧都係用一啲嘅自來水啦。OK， 普通嘅山水嚟嘅。咁我哋第一時間就用呢啲山水咧洗翻佢1-2轉先。嗱，咁你一洗落去咧，你就會見到有好多啲污糟嘢出嚟嘅。菇咧，你唔好話呢啲日本菇啊，如果你係啲大陸菇咧，仲會係更加多啲沙石啊、啲沙泥啊啲咁嘅嘢。OK 啦，咁我哋起碼咧都要洗佢2-3轉先嘅。咁你可以開大些少嘅水力咧去射一射佢。你投多2-3轉咧，俾多啲水，同埋咧最緊要咧就係個空間要夠大。如果唔係咧，啲沙泥咧就冇咁容易出嚟啊。咁啊，期間你可以捽一捽佢啲飯啦，呢啲咁嘅冬菇摺啦。咁啊，盡可能呢2-3次水咧，都可以將佢裏邊嘅雜質咧都可以沖到佢出嚟先。嗱，咁樣樣嘅。過咗2-3次水，你可以輕輕咁摸到佢嘅表層咧，都係會開始軟噶。咁呢個時候我哋梗係唔可以咁粗暴去刮佢啊，整花佢，整傷隻菇啦。嗱，咁呢個時候咧，你都會有啲水嘅，咁你中意倒咗佢都冇所謂。咁啊，有少少水留喺度都冇乜問題嘅。OK， 嗱，之後到第2次啦，逢係呢啲乾冬菇咧，最忌咧就係揾我哋嘅薄鹽水，係絕對禁止使用噶。因為鹽咧就會拿走乾冬菇啲香味啊、啲營養啊，咩都唔喺度啊。嗱，咁我呢啲係咩嚟嘅？呢啲係黃色嘅啡黃冰砂糖啦。咁你如果冇呢啲咁嘅砂糖，咪用白糖咯。係啦，咁我哋咧加翻大概係2-3茶羹嘅砂糖落去。咁點解用砂糖咧？砂糖咧可以辟走一啲菇嘅一啲嘅唔好嘅味道，令到隻菇咧就會更加係香，同埋咧糖咧可以保護到隻菇嘅。第二樣嘢咧，散完佢之後咧，佢係會比較容易係吸水嘅，所以你浸發嘅時間咧都會相對地係快。OK， 咁我哋揾啲鹽去攞一攞佢先，即係叫做幫啲冬菇咧清除一啲嘅異味，同埋咧就激發起佢嘅吸水性。咁呢個時候就千祈唔好咁粗暴咁對待，都係好溫柔咁去俾佢散一散嘅啫。OK， 用完砂糖按摩咗一轉，即係保護咗啲菇之後咧，我哋先用一個傳統嘅洗冬菇方法。咁我哋落啲生粉落去，
咁啊大概係2-3斤啦。咁生粉嘅好處咧，一定比麵粉好。雖然咧麵粉都得，因為生粉咧係相對地幼細，咁佢可以去到啲冬菇摺裏邊咧，去一啲嘅窿窿罅罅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又可以繼續咁去溫柔咁去攞一攞佢。咁你可以逐隻咁去摸一摸佢。因為呢啲花菇咧好多呢啲窿窿罅罅。生粉咧都洗咗一轉之後，我哋咧就先至再用水去過餐清呢啲咁嘅生粉水出嚟。咁啊又係過翻佢2-3次啊，3-4次咗。咁啊到最後咧啲菇咧就要係好清嘅，即係接近去清水咧，咁就 OK 啦。我就大概洗咗佢6轉水到啦，啲水咧就去到呢一個狀態啦。咁會有輕微嘅少少呢啲咁嘅白白地啦。咁你好難話絕對係清澈嘅。咁你覺得佢洗極都係咁上下嘅顏色，即係啲水啊，咁就 OK 嘅啦。咁我呢一轉咧我都唔要嘅，我做個示範俾大家睇啊。OK， 嗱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要揀翻一個大啲嘅pan啦。咁我哋就開始浸啊。你見啲水乾淨晒啦嘛，清晒啦，我哋開始浸啦。嗱，呢度啲菇有咁多啦，即係都好多噶啦。咁我哋加水。咁啊，好多人咧啲字眼上咧好複雜啊，叫你冚個面就算數，即係咁樣嗱，一撳晒啲菇落去，你會見到佢咧浸過到大概1/3隻手板咧。你放心，千祈就唔好就咁就算，因為我哋啲江冬菇咧，佢要吸水先大嘅，我哋一定要寧多莫少，俾多啲水佢。OK 嗱，成隻手板浸得落去嘅。起碼都你好似煲飯咁啊，你都要一隻手板攞平啦，俾多啲空間佢。OK， 所以個盤咧一定要夠大、夠多水。之後咧攞翻你嘅相應嘅架撐啦。OK， 咁啊冚住佢。嗱，仲有好多水啊嘛，越多水你個盤越多水，又越係穩陣。咁但係你又冇可能大炮打烏蠅俾一大個盤啦。咁啊起碼咧安全啲，起碼都俾翻一隻手板咁多水去吸啦。之後咧我哋就要揾翻個器皿撳住佢。盡可能唔好俾佢浮起。OK 嗱，而家佢會即刻浮起嘅。咁我哋面頭咧就要攞翻啲相應架撐，咁啊加翻盆水落去，壓住佢。嗱，咁如果你個雪櫃好有空間，又係夏天嘅話，咪擺喺雪櫃度浸佢過夜咯。嗱，用翻啲常溫水 OK 嘅。咁如果你話而家啲咁凍嘅天氣啊，得到10零度咧，我哋擺喺常溫嗰度去浸，咁就聽朝就攞翻出嚟就算啦，唔需要擺喺雪櫃。基本上咁凍嘅天氣，你想佢壞都好難嘅。OK， 嗱咁我哋就紮住佢，咁啊聽朝先至算啦，擺埋一邊。OK， 各位網友早晨啊，嗱又過咗一個夜晚啦，咁我哋而家即刻嚟揭曉下佢而家咩狀態啦。嗱咁面頭咧，我哋盡可能咧都唔好話喐到佢。OK， 嗱咁呢個時候都係嗰句啦，千祈唔好喐到佢，因為隨時會揚起嗰啲冬菇啲污糟嘢出嚟。咁呢個時候啲冬菇又咁啦。咁你撳落去咧，已經係去到一個全軟嘅狀態。其實成隻冬菇咧最難軟身咧，就係佢呢個冬菇定，即係比較難受水。我哋浸冬菇咧，就要因應翻你嘅冬菇嘅大細，先至可以知道佢浸幾耐。個目的只要係大菇又好，細菇又好咧，都係要浸到佢軟身，就為之可以收手噶啦。浸得太耐嘅話咧，真係唔係一件好事嚟嘅。咁我哋呢啲咧就大概係即係夜晚浸啦，一般嚟講浸到朝頭早咧就 OK 起得噶啦。嗱，咁呢個咧我哋成日都話冬菇腳就係呢一個冬菇腳咯。咁我哋咧而家就要隔咗啲冬菇先。嗱，咁而家我哋就攞咗佢出嚟先。OK， 嗱，咁而家你見到啲水啦，就會有少少嘅一點點嗰啲嘢，咁有時可能係啲冬菇皮啊咁樣樣嘅。嗱，咁我哋而家盡可能咧就保留翻晒呢啲汁啦。咁樣咧，我哋就隔起佢個底咗少少咧，去到個底度咧就要小心啲，因為咧如果你有啲沙泥啊，你都會見得到佢。咁我一般嚟講啦，留到佢得翻1-2個匙羹咁上下咧，呢啲就唔好要啦。咁呢啲咧有少少皮啊啲嘢，全部冬菇水我哋留翻起晒佢。跟住咧，我哋就要準備多2個兜仔。咁我哋要嚟做咩咧？呢個時候我哋就要剪咗呢啲咁嘅硬均均嘅冬菇腳啦。你撳落去，呢啲咧就係我哋成日都話冬菇腳就係呢啲啦。呢個位咧就真係冇乜作為嘅。跟住呢個冬菇丁咧，千祈咧就唔好抌咗佢喎，因為佢都好好味喎。其實嗱，咁啊留翻起晒呢啲冬菇丁佢。
呢啲冬菇丁咧，我哋之後咧嗱，呢一個今集我唔會去做俾大家睇嘅。呢個冬菇丁我哋剪晒出嚟之後咧，就揾翻啲滾水落去隔水蒸佢。咁啊蒸幾耐到咧？大概呢啲要蒸耐啲喎，4個字到啦。係啊，你唔好睇佢咁樣，好似好軟熟咁啊！嗰啲纖維咧唔同啊。蒸4個字之後，由得佢放翻涼佢，咁就攞去急凍櫃啦。急凍咗之後咧，你有時煲湯啊最好啊。咁你可以當佢係乾料啊、乾瑤柱咁樣落去咯。係啊，咁啊抌翻啲落去煲湯度，咁樣咧呢個冬菇丁咧就唔會話嘥啦。我哋只會咧係唔要呢個冬菇腳嘅。總共我哋就會見到呢3樣嘢啦。冬菇腳啊，呢度硬滾滾嘅冬菇腳我哋唔要。呢個冬菇丁，咁你要咧，其實你浸咗過夜咧，你都會見到佢啲纖維咧真係未話去到透晒，見到佢白色嗰啲咪未去到最盡咯。所以咧，我哋之後咧要保留佢，一定要整熟佢。最好嘅方法咧，梗係隔水蒸佢啦。咁啊，蒸嘅時間記得就蒸耐啲。咁啊，講翻冬菇啦，冬菇呢個毛紋咧就漲身晒啦。其實佢都唔係大好多，但係撳落去嘅時候咧，咪有啲水嘅，有啲水嘅。所以咧，我哋要輕輕力咁樣去壓佢，你又唔使話太死嘅。咁啊，俾少少力啦，咁你會揸到些少水出嚟。咁揸水嘅原因係啲咩嘢咧？就係令到佢咧，等佢裏邊就冇水分啊。咁我哋一陣煮佢嘅時候咧，佢先索得翻嗰啲味道入去隻菇度，係啦。咁我哋隔完揸完啲水之後咧，咁我哋就埋爐噶啦。到咗埋爐嘅時候，咁啊又係例牌啊，落翻些少油，係啦，少少 OK 啊。之後咧，我哋就準備定薑葱啦，2-3片嘅薑，咁啊老身啲會好啲，薑味出啲啊。咁啊記得拍一拍啲薑，咁同埋咧，你會見到啲葱咁樣一條過，咁你自己中意啦。因為一等煮嘅時候咧，一條過嘅好處係咩咧？就係容易啲夾翻起嘅，所以咧我就特登唔將佢剪開嘅。咁我哋咧就爆香佢先啦。好啦，香香地嘅時候咧，呢一件咧就係五花腩啊。咁五花腩呢個時候，咦？點解飛咗水嘅？因為飛水咧可以令到佢啲豬嗰啲唔好嘅味道咧都走啊。咁啊，因為我哋一次過炆菇咧，你炆得唔好咧，就真係幾次食冬菇咧都唔使知好食啊。所以我建議大家咧就將啲五花腩啊飛一飛水先至攞去爆。爆嘅意思係咩咧？令到嚿豬嘅油咧就更加係香啦。係啊，呢個就係秘訣所在。因為咧冬菇咧屬於一個叫獸物，咁啊獸物其實好恐怖啊！佢唔係淨係索油咁簡單，鹽啊糖啊，你一懟落去咧，佢就乜嘢都索晒入去噶啦。咁我哋呢一個埋爐咧做嘅嘢咧就係令到啲冬菇做一個底味。咁而呢個底味咧係適宜淡都好過濃嘅，因為你整完啲冬菇你唔係即刻食噶嘛，你會攞嚟去再去煮其他嘢噶嘛。所以我今次做呢一個底味咧，就係一個好乾身、好淡味嘅一個冬菇底味啊！嗱，由於咧我想嚿五花腩煎到佢咁香啊，所以我就夾起咗啲葱啊，以防佢燶底啊！嗱，你見到嚿豬肉3-4面都香晒嘅，咁啊為之 ready food 啦。咁啊，大家可以放心嘅。呢嚿肉咧點解買咁大件咧？因為咧之後你煮完冬菇之後咧，呢一件肉咧我哋可以嚟醃翻鹹佢啊，要嚟做餸啊，都係攞嚟食埋嘅。你見到佢香晒咧，咁我哋隨即咧就已經可以將呢啲冬菇水咧回鑊。咁啊回鑊嘅時候小心啲啦，因為佢有啲油啊。OK， 落晒落去之後咧，我哋先揼翻呢啲焦香味嘅葱段落去。咁啊，等佢滾翻起先啦。好快咧，有水滾起咗啦。嗱，咁滾咗之後咧，我哋唔好搞一個大嘅火力，咁啊，吊一個細火。咁點解要吊一個細火咧？因為如果你太過大火嘅話咧，啲泡咧就俾你撞到散晒啦。嗱，微滾狀態，我哋見到啲泡泡咧，我哋就要避走晒啲泡泡。咁呢啲泡泡咧就係一啲嘅雜質啦。無論大部分你無論豬油啊，或者係一啲嘅葱油啊，啲唔好嘅嘢咧都喺晒面噶啦。咁我哋逢係泡泡，我哋就避走晒佢先。嗱，再一次喺中間嘅火位，你見到佢滾起咧，就真係變咗滾噶啦。咁呢個時候大概啦，呢一度嘅份量咧就半斤冬菇啦。咁我哋咧就大概落2大粒嘅冰糖落去。咁樣咧做出嚟嘅冬菇咧個顏色咧就會更加白晒光。白砂糖咧就做唔到呢個效果啊，所以我建議大家咧想佢靚身啲咧，就落翻啲黃冰糖。
咁喺用佢嘅時候咧，你見我咦乜嘢味道都冇，點解咁奇怪嘅？嗱，再重申一次，我哋做一個底味咧，就寧願個味道唔鹹多過鹹嘅。OK， 冬菇乜嘢都索落去。嗱，咁呢個好緊要啦。呢個咧就已經係當味用啦。呢個係老抽，老抽最夾嘅咧就係冰糖，係啦。咁做出嚟個顏色咧就會深些少。嗱，咁我哋咧落老抽咧，即係隻牌子唔同，所以咧寧願逐個匙羹咁樣去落去咧，咁會容易掌握到好啲，係啊，咁啊偏深些少。嗱，我呢一個老抽咧，大概就落1殼半嘅老抽，咁啊 OK 啊。嗱，你睇下好勁啊，即係隻牌子唔同啦，當然 OK。嗱，等我哋溶晒冰糖先，到你見到佢咧冇晒啲糖粒之後咧，我哋即刻咧就要試一試個味道。嗱，個味道咧就要有少少甜味啦，有少少肉嘅味道啦，同埋你會聞到咧係有啲葱嘅味道，咁就 OK 嘅。寧願個味道淺啲，都千祈唔好話濃味。因為咧，如果你做一啲其他菜式啊，攞翻啲冬菇出嚟咧，再燴埋一齊咧，咁個冬菇咧就會鹹得滯嘅。當你滾咗，我哋就落埋啲冬菇落去啦。咁啊，同埋咧落煮親呢啲乾冬菇咧，攞殼水咧越係闊就越好，咁你索味嘅空間咧都會比較好啊！千祈咧就盡可能唔好用一啲嘅煲仔嚟去玩佢啦，咁樣佢個入味咧就會更加均勻啦。OK， 嗱，咁到佢滾起咗咧，我哋就可以較翻個細細地嘅火啊，微滾嘅狀態。呢一隻菇嘅 size 咧就即係咁厚到咧，大概20分鐘到咧就已經夠晒味㗎。之後咧就可以攞翻出嚟放翻涼佢，之後再講啦。好啦，又過咗20分鐘啦，咁第一時間咧，我哋就要熄咗個火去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其實如果我唔係拍片咧，基本上咧有得佢熄火，焗住佢，咁啊焗翻佢2-3個鐘頭放涼咧，咁啲冬菇咧就索埋啲味，咁樣咧就可以進行包裝啊，再一次急凍噶啦。OK， 嗱，其實已經完成咗噶啦。咁啊為咗拍片啦，咁我哋梗係要做埋俾大家睇啦，咁樣。所以如果你自己屋企整嘅，熄火有得佢焗就 OK 嘅。嗱，咁啊開個俾大家睇啦。而家嘅狀態咧就係咁樣樣嘅。如果咧即係我呢啲菇就好乾淨啦，其實我哋冬菇咧倒咗落去之後，咪冇撇過泡嘅。咁如果你見到有泡嘅時候咧，記得避一避走佢啦，因為隻冬菇咧都唔同級數啊，狀態唔同喎。嗱，咁呢個時候咧，你見到啲冬菇就咁啊，嗱，少少嘅黃色咁樣樣啦。咁樣樣嘅顏色嘅，就唔會話好深色嘅，因為咧，如果你之後做第2次嘅翻煮嘅時候咧，咁就可以任你落多啲老抽啊落去煮咧，都唔會話鹹，而佢隻菇咧本身咧已經係夠晒味㗎啦。OK， 呢嚿五花腩啊點樣樣咧，其實都係有得佢擺喺度浸住嘅啫。但係如果我係今晚攞嚟食嘅話咧，咁我咧就會再去煮下佢啊，跟住之後啲冬菇啊再去落翻啲味再煮，又一個餸嚟噶啦，所以咧都幾好嘅。咁其實我哋係爭放涼急凍嘅啫。咁呢個時候咧，其實我做翻個部分俾大家睇啦。因為咧，其實真係老實講，好多人包括啲大師傅都唔識得進行包裝嘅。OK， 嗱，咁我就放涼呢6粒，包一次俾大家睇。咁啊，呢度我有得佢熄火，有得佢焗住先。好啦，咁就到咗呢個包冬菇嘅時候啦。咁點解話好多大師傅或者好多人都唔識包冬菇咧？因為其實大部分人咧都唔會話戴翻對手套。咁點解戴對手套咁緊要咧？其實因為咧我哋手咧，我哋嗰行咧就會叫過手氣。逢係我哋啲做急凍嘅嘢店，特別係冬菇呢啲特別容易壞嘅嘢咧，就切記就要戴翻對手套，隔一隔你啲手氣，即係啲濕氣啊。OK， 咁你啲冬菇咧就會襟快好多噶啦。好多人都唔會咁做嘅，真嘅。嗱，第2樣嘢咧，我哋就要咧，咁我哋煮完啲冬菇好多呢啲冬菇水噶嘛，咁我哋咧就太過多，就要壓翻些少出嚟先。咁啊唔使話太大力嘅喎 ，OK。咁我哋煮咗入去啲味咧都唔使話壓晒出嚟嘅嘛。嗱，咁我哋咧就可以包噶啦。咁我哋第一步咧就會落一張保鮮紙先嘅。咁啊視乎翻咧你自己要每一次要幾多隻冬菇啦，同埋你空間有幾大。即係張保鮮紙有幾長，咁譬如我每一次我都係諗住攞6隻嘅啫，咁咪用6隻咯，就盡可能咧就唔好將佢搭埋你變到成住咁厚嘅冬菇攞出嚟解凍，咁你就大鑊啦，外邊咧就俾你解咗凍，到最後中間咧就硬轟轟，所以我哋做親急凍嘅步驟咧，
盡可能都打平佢，橫切面越大，你嘅解凍速度咧就會越快，係啦，咁樣去包。咁啊輕輕由中間開始咧就壓翻啲空氣出嚟，係啊，盡可能咧令到裏邊冇空氣。咁你有真空機就另計啦 ，OK。咁啊咁樣一幅幅嘅 ，OK。嗱之後如果你想佢做得好啲嘅，我哋可以將佢落翻塊鋼板，咁樣咧佢就一硬咗之後咧，佢就一塊塊可以攞得出嚟噶啦。咁正常啦，我哋出邊做嘢咧，會將佢全部入晒個鋼盤，無論你魚又好、牛排又好，乜嘢都係咁做噶啦。咁啊，全部薄益益咁打成晒，落翻個鋼盤，擺喺個急凍櫃裏邊。硬咗之後啦，到咗第二日咧，我哋先會將佢一幅幅咁咧，就入晒去呢啲保鮮袋度，咁樣去急凍，咁就 OK。每次攞翻出嚟，就淨係攞呢度出嚟解凍就用得噶啦。咁一般啦，呢啲我哋煮咗嘅冬菇咧，一個禮拜當然就走唔甩啦。但係其實咧，大概我哋做足晒呢啲功夫啊，戴晒手套，唔過水氣，咁呢啲汁啊又冇任何嘅水分，全部都熟嘅話咧，一般擺1個月絕對冇問題嘅。咁啲冬菇點先為之唔得咧？到你食落去嘅時候，即係冬菇酸嘅唔得，變壞咗；又或者你一開到出嚟發毛嘅，即係有啲白色嘅嘢，又係唔得咯。但係基本上我哋做足步驟嘅話咧，呢啲冬菇1個月一定走唔到雞。咁今集嘅呢個浸發乾冬菇方法咧，就嚟到呢度啦。咁如果覺得今集嘅浸發冬菇方法啊，或者詳細解說咧係幫到你嘅話咧，咁就希望大家都可以俾翻個 like 仔，支持下我哋香港嘅 One Man Band 創作。咁今集就講到嚟呢度，咁啊下一集我哋繼續一齊煮一齊嘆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新鮮熱辣蒸完嘅冬菇丁咧，到啲白色咧就會變到而家咁嘅顏色啦。嗱，咁呢度咧總共咧就蒸咗20分鐘啦，非常之咁香。急凍完之後就攞嚟煲湯啦。唔記得咗提翻大家啊，呢一啲冬菇水咧，記得撈翻起晒佢啊。咁啊，大概咧，如果你去隔翻晒出嚟咧，可以用到3日到，擺喺個雪櫃度。咁你無論攞啲冬菇水出嚟烚菜啊、煲湯做湯底咧，都係相當之咁好味噶。好啦，拜拜。